我覺得呢個女士咧係一個反社會人格障礙嚟嘅，係因為對一個女人咧唔需要話我大奸大惡啊、立槍立刀啊，或者虐殺動物啊，未必使咁啊。即係佢經常係講大話啦，有啲濫交啦，或者係用唔同嘅途徑係攞到一啲金錢利益啦。佢嗰個行為同埋冇乜道德底線啊！即係試問你要嫁人哋屋企，點會第一件事攞咁多錢嘅？即係再咁諗啦，即係阿何生啦嚇，我會覺得係有啲斯德哥爾摩症候群嘅，唔好意思啊，係啊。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多謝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我身邊咧呢位女士咧就係一位醫生嚟嘅，佢就係精神科專科醫生苗延瓊，咁英文名咧佢就叫做 May。咁除咗醫生之外，佢仲有一個身份咧就係作家。咁佢曾經咧就幫2個名人啦就寫過自傳嘅，其中一個咧就係洪朝豐，第二個咧就係司徒玉蓮，係咪？係。咁啊好多謝你啦。咁今日咧究竟我哋想講咩咧？就係咧都係講大話，咁可以咧從一啲乜嘢身體語言嗰度咧就可以睇到人講大話。咁我哋今日分享3個案例嘅。好啊好啊。咁咧第一個咧就係話自己識揸飛機嘅黃青霞啦。第二個咧就係話自己咧嗰個冇喺個直播度話嗰啲燒賣好難食嚇嗰個何太啦嚇。咁第3個咧就係咧一個法師，一個我哋叫做食肉法師啦。咁佢就食肉嘅，咁佢就話因為咧要補充骨膠原，所以食肉嘅。係。咁但係喺呢個過程中咧，Doctor May 咧就揾到咧原來咧阿何生講嘢咧都好得意喎。係。咁我哋一陣可以分析一下啦。咁我哋睇下啲片段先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其實用一個正常嘅思路嚟諗，我嘅原生家庭如果唔係一個好條件嘅話咧，冇可能俾到我咁多嘢嘅。如果我等陣間俾一張帳單你睇，我讀書要使幾多錢，我諗你覺得即係正常你好難處理嘅。呢個係你唱到嘔你都未必搞掂。因為我學一次飛機，如果我講俾你聽，我揸一個飛機嘅位，即係揸一個飛機嘅 course 裏邊，淨係我學固定嘢學咗10萬蚊美金。Doctor May 有陣時有啲人講大話真係可以望住你嘅喎。係啊 ，You in your eyes 講大話嘅喎。係啊係啊。點樣做到嘅可以？其實冇㗎嗱，因為咧有啲人有啲咁嘅諗法啦，就話如果你講大話咧，就迴避眼神啦，或者你眨眼眨得好多啦。但係事實上咧，身體語言去睇一個人係咪講大話都唔係好準嘅。咁因為佢會識㗎嘛，即係知道原來啲人咁樣睇嘅，於是就去着意咁望住你咯。哦，好着意咁望住你就話希望唔好覺得你迴避眼神啊，或者係眨眼啊咁樣。咁呢啲係做得到嘅嚇，只要你有呢個即係注意 awareness 係做得到嘅嚇。咁而我哋都發現咧，用身體語言係去決定係咪講大話咧，其實都有啲難嘅，因為喺美國做過一個研究話咧，真係我哋咁樣睇咧係會好容易睇錯嘢嘅。哦嚇，因為事實上好多原因令到某啲嘅身體語言會出現啦咁樣。咁於是乎就亦都曾經講過一個幾好笑嘅嘢嘅，或者精神科專科醫生走去睇一啲人有冇講大話咧，其實個準確度同一個普通人係冇乜分別嘅。咁所以我喺診所咁多年都成日俾啲男人女人嘅我都。但係咧，我哋法庭嘅法官咧就好叻嘅喎，我哋法庭嘅法官咧就真係可以好快脆就斷定到邊啲人講大話，或者邊啲人冇講大話喎。咁會唔會係嗰啲日日見住反嘅人咧？佢其實會比較容易測到人哋嘅謊話咧？主要測謊咧係最重要咧，就係你睇到佢講嘢嘅時候咧，啲嘢有冇漏洞啊？前言不對後語。係啦，有冇一啲我哋叫 inconsistent， 即係有啲好似唔係幾吻合啊，同埋有啲漏洞嚇，咁或者自己自打嘴巴咁樣。咁如果我哋精神科醫生咧，我哋最叻係咪知道嗰人係咪作一啲話佢咩病嚟攞賠償啊，或者係攞啲乜嘢嘅服務啊咁樣咧？我哋最緊要係好知道嗰個病究竟係啲乜嘢，好清楚，然後逐樣係好具體、好細緻咁問佢，咁就好易錯到漏洞出嚟嘅。嗱，舉例啊，即係都唔怕講啦，即係例如創傷後壓力後遺症，我哋啲人好中意係攞賠償啊，嚟俾車撞都會攞賠償。佢哋攞漏咗一樣嘢嘅，佢哋就話你發咩夢㗎？我發好多惡夢嘅，就惡夢翻嗰個肇事現場咯。其實呢啲係講大話。因為多數嗰啲噩夢唔係咁樣嘅，係唔同形式，但係就有一種好無助啊，突然間好似受威脅啊，但係唔係一個場景
係 repeatly，即係唔會係咁樣重複又重複。咁同埋要咁問好清楚啦，有冇漏洞啦，同埋我哋會好多時候睇翻咧，就係咧係如果一個人咧係將個故事係將個情景，你問佢10次都係講翻同一樣嘢咧，都係講大話嘅。哦，係啊，即係你話，嗯即係咁，但係如果嗰件事係真嘅，佢講100次都係咁樣樣嘅啦，反而會係變成講大話係啦咧？點解咧？你就算我經歷咗一件事，即係我今日同你講啲嘢，如果嗰件事係真嘅，我都會有時係用唔同嘅切入位同你講嘅，即係唔會話係一模一樣。如果係一模一樣，好公式化、好機械化啲咧，你覺得佢作嘢咯嚇，即係有機會係作嘢咯嚇。咁所以咧呢點都係要提防，係越係公式化，越係好似啲嘢好似一環接一環，好似好啱嘅咧，呢啲都有機會係佢作嘢。咁所以我哋會覺得你要問得佢好具體，甚至問埋你見到咩人啊？佢着咩衫㗎？聞到啲咩氣味啊？個氣氛係點㗎？可能真係問得好五官五感嘅嘢，咁呢啲係比較難作嘅，同埋好容易露餡嘅。咁所以我覺得去測謊咧，去到尾咧，雖然話有啲測謊機啦，都有80準嘅。但係因為某啲原因就未必成日用得嘅，除咗啲性罪犯有時會用，咁否則之外咧，我哋都會好即係會比較注重啲問嘢嘅過程當中，睇到有冇漏洞，同埋會唔會去講嘢嘅時候咧，太過好似係一個古仔，係一個好完整、好結構性好強嘅古仔，由佢自己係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嘢咁樣咯。即係我哋去錯人講大話咧，即係喺法庭度都會盤問啦。咁學你咁講，如果你自己作定一個古仔係完美嘅，你上去你係不停咁可以講得翻嘅。係啊係啊。但係如果我哋問佢嘅時候，倒轉嚟問、打散嚟問、反轉嚟問，冇錯。咁就喺嗰段時就會問到講大話啦嘛。同埋佢有啲問題係佢冇諗過你會咁問你嗰陣時見到啲人點㗎，或者係飲緊嗰杯茶啲咩茶嚟㗎咁樣，或者係你覺唔覺得嗰度有陣咩味㗎咁樣？咁呢啲咪佢冇諗過你你會問啲咁嘅嘢。即係譬如佢完全冇去過嗰個地方嘅，係啦，你去問呢一啲咁樣嘅感官上面嘅問題，咁就答唔到啦。係啦。咁嗱，我又即係不如又講下一個案例啦。即係咧嗱，有一個殺人犯，咁佢咧就一路都話自己係冇殺人嘅，係嚇咁咧就好啦。咁但係如果你一路都唔承認自己有殺人嘅話咧，你永遠都唔會放監㗎。係，因為個放監嘅先決條件就係話你要承認自己做錯咗嘅嘢，會改過啦咁樣。好啦，咁但係呢一個殺人犯佢咧要經過一個步驟先可以放監，係就係要見佢嗰個精神科醫生、心理學家，佢要講到俾佢聽點解你當時要殺呢個女人，同埋你殺咗呢個女人之後，點解你要將佢個乳頭同埋陰戶割咗佢落嚟？咁佢係冇辦法答到嘅。咁呢個係證明佢有做定冇做咧？因為佢其實嗱，根據佢所講就係佢冇做嘅。但係佢最後就去到一個醫生嗰度，就要去過呢關啦。係。你有冇遇過一啲冇做啊，或自己有做嘅呢啲案件咧？有啊！你真係咁問咧，我一個個案係好傳奇嘅個案。嗰個案就係康怡花園烹屍案。咁咧就好得意呢個個案，因為我接手嗰時候咧，佢響醫院出咗嚟㗎啦。因為嗰時候佢就法庭話佢有精神分裂，所以就話佢係，所以係唔係一個，即係佢冇一個精神能力去孭呢個殺人呢個罪嘅，只係話佢一個即係誤殺啊咁樣啦，manslaughter 係啦。咁於是乎咧就因為某啲原因啦，咁就有2個醫生寫咗佢話佢係有精神病啦、精神分裂啦。咁入到去小欖，咁就再用一個 hospital order，即係用一個醫院治療。咁但係咧就佢好快，佢表現得好好啊！咁好快咧放咗監，咁放咗出嚟就係我睇咯。咁但係呢啲因為佢係即係咁樣嘅暴力傾向啦，咁就我哋叫做有條件出院嘅。咁條件咧，例如你要覆診啊，你要跟醫生嘅指示食藥啊，住邊度啊，點啊咁。而呢個女士咧就同我係幾唔合作㗎。咁咧我成日咧叫佢準時翻嚟睇咧，佢都唔睬我㗎。咁有時候問翻佢嗰單嘢嘅時候咧，你話你有幻覺性，不如你講下俾我聽。佢又唔講嘅。佢最叻嗰樣嘢係你好難拆解，就係佢對於乜嘢咧，佢都係緘默，保持緘默，唔講。咁你其實冇去扶喎，佢唔講。咁佢成件事佢都唔係好肯講，亦都問佢住邊，佢都好閃縮啊！我瞓天橋底，我乜啊咁。咁變成我哋啲社康都好難探佢，即係成件事好唔合作。咁去到最後點樣咧？去到最後我真係頂唔順啊！我話：喂，你唔得喎！你知唔知你有條件出院㗎？我唔可以俾你咁嘅喎。佢話：你有乜我要你開個
mental review tribunal、mental health review tribunal 一個小型法庭。我要申請，你唔可以再係咁樣嚟要我覆診，你咪去咯。不過咁而家你已經違反條例，我話俾你聽，我要捉你入醫院咁樣。咁啊，佢啲女都唔明白㗎。咁事實上你唔係用精神分裂呢樣嘢，你點會2年就俾你走？你煮熟個老公連屍都揾唔到喎。咁於是乎佢就呢件事就一路都過去咗好多年啦。咁我捉咗佢入醫院，因為我見佢食個藥就係少得可憐嘅，我完全係揾唔到佢有精神分裂嘅症狀嘅。我唔知點解嗰陣時可以會咁出現，因為我睇咗都有幾年嘅時間，係一啲都冇，而且佢食嘅藥係少到一個份量係只係幫你瞓下覺嘅啫，我唔覺得係醫到病。咁我就擺起心上嚟咧，幫佢打針。咁啊打針啊冇得避啦，你冇得閃啦，要定期打針啦。咁好啦，打針就出咗院啦。喺醫院入邊佢認啊，佢話其實係啊，佢對我唔好啊，所以咧我好嬲佢啊，我係揼啊。咁啊跟住就講啲唔講啲，就透露咗俾我聽成件事有少少即係套到成件事出嚟，但係好片段式，同埋佢都係發脾氣發掹整嗰時同我講。咁咧成件事完整佢就唔係好同我講，但係就都有講到，即係佢同佢老公之間啲關係同埋佢條氣好唔順啊，即係佢生唔到仔啊嘛，因為咁去到最後咧，呢個人就俾我打針啦，再咁我再報，我會再捉你嘅，咁我都好惡。咁跟住佢就最後咧有一日收到個電話，原來係佛誕嗰日，佢自己浴缸度跌死咗嚇，佛誕嗰日係成個跣咗落嚟失救。哦，咁我就變咗，咦？好詭異咯件事嚇，咁啊真係冇啦，跟住冇咯，都係佢係講大話，因為睇咗咁多年我揾唔到佢有病徵嘅其實，咁我唔知點解嗰時佢會做到俾精神科醫生話佢有病，咁我都了解唔到，咁但係咧我成日都覺得咧你扮精神病好容易，因為精神病你冇得話啊我用個儀器 check 下你個腦係咪有病，或者我抽啲血啦，我哋乜嘢都冇。仲衰過中醫都望聞問切啦，我哋得望聞問切都冇。咁所以係可以作嘅。我聽聲啊，我想死啊，我好抑鬱啊，我乜都做唔到啊。呢啲係完全係容易即係容易誤導一個醫生。所以你睇嘅時候，你要自己好熟悉個病，你要問一啲佢諗唔到嘅嘢。咁我就 detect 到有冇事啦嚇。咁即係話，如果佢係完全正常嘅，咁嗰陣時係因為精神病。而咧得到一個比較輕嘅刑罰，我懷疑係律師教佢咯。如果你有精神病，你就唔會係 murder，係 manslaughter。我懷疑有人教佢。但係佢最叻嘅橋咧，我真係覺得佢好叻。佢乜嘢都係唔出聲冇破綻咯，嚇咁樣咯。嗱，我咧就嗰陣時係讀過回教法律嘅。咁回教法律入邊咧就比較緊要法證嘅。咁入邊咧就話咧，好多時候有啲人咧，佢走出嚟認咗謀殺啦，或者認咗殺人咧，並唔係佢真係有殺嘅，佢想保護佢愛嘅人，於是佢就跳出嚟就話係我殺嘅咁樣。咁啊，錯極都錯唔到嘅，因為佢點都話係自己殺嘅，但係關鍵點就係佢講唔到點樣殺嘅。即係佢啲位係全部錯誤百出嘅。咁啊插咗去右邊啊，變插去左邊啊，把刀啊呢啲咁樣嘅嘢。咁即係其實就話你要睇一個人係咪講大話，係有殺話自己冇殺呢個一個位，另外係冇殺自己認有殺，邊樣難啲咧？我覺得係後者難啲。我都覺得係。係啊，你精神病其實好易辦啫嘛，即係你其實你睇過下啲書啊，你知道醫生咁問啊，咁佢話有冇自殺傾向啊，有冇聽聲有啊，咁但係如果我哋識問就知道有啲嘢佢辦唔到嘅，即係呢啲就真係好多橋嘅。咁呢啲就真係要 training 嘅。同埋我就諗緊咧，嗱，精神科醫生又好，心理醫生又好，佢哋都係人嚟嘅啫。有陣時見到啲值得同情嘅個案，係咪會鬆張嘅咧？即係譬如你明知我係冤獄嘅，我而家就嚟揾你幫手啦。咁我又講唔出我點殺嘅，你又同我寫個報告俾我容易走啲，即係好似頭先你講嗰位女士咁樣。咁或者佢會唔會係有人同情佢，俾我寫好啲嘅報告咧？我又覺得佢呢個人係冇乜同情嘅即係冇乜同情嘅元素嘅，即係你同佢接觸過就知道，因為一個好強悍嘅女人，好強悍㗎佢，同埋好聰明，佢好聰明，好知道咩時候收口。聰明嘅人咧係知道咩時候講嘢，同邊個講啲乜嘢，佢完全拿捏得好好。咁我反而覺得佢係聰明到，我覺得佢係用一啲最難搞嘅方法，就係講得好少嘢俾你聽咯。
嚇。哇！呢個我諗同情因素我自己睇唔到啊嚇。OK，咁啊係啦講到即係冇乜同情因素嘅，又強悍又聰明嘅人咧，咁我諗啊最近都最紅嗰個就何太啦，係嘛？係咪啊？即係呢個哇！你啊講緊呢個康怡花園啊，而係啊家隔離有個河伯啊咁樣。係。咁好啦，咁嗱幾樣嘢啦，即係明明就喺個直播度話嗰個燒賣好難食嘅，係。都唔夠一陣間，佢就可以話我唔邊度有話難食啫，唔知幾好食啊咁樣，係有咩好意思嘅咧？啲燒賣好差啊！何太唔好意思，打攪你一陣。你係咪喺直播嗰度話我哋酒樓啲嘢難食啊？冇啊，又有人而家嗰啲點解打電話嚟話我哋？你搞事嘅啫！係咯，我明明行過，聽到你話嗰個我打電話嚟，我公司話阿何太喺直播，我公司啲人冇呢回事啊，冇呢回事啊！我明明聽到你講話好食啊，仲攞個啤腩喺度影係咪？又話大食啊！係咯，我明明聽到你話好食係啊，啊。明明聽到好食㗎嘛。嚟㗎。點做得出嘅咧？咩心態咧？做得出㗎，因為我哋發現有啲人咧，佢去到一個位咧，講大話講到成為常態咧，我哋叫做係 pathological liar，即係又係一個病態講大話精啊。嗯咁呢啲人係點樣咧？假亦真時真亦假咯。佢自己都覺得係冇嘢㗎，係完全係唔眨眼嘅可以。咁呢啲係講大話成為日常嘅生活，即係佢常態嚟嘅。佢完全唔覺得係有焦慮有成啊，冇嘅。咁所以我會覺得所以我咪之前自己都做咗一個帶，即係做一個錄影。咁我講翻何太，好粗疏嘅啫。我覺得呢個女士咧係一個反社會人格障礙嚟嘅，係因為對一個女人咧唔需要話我大奸大惡啊、立槍立刀啊，或者虐殺動物啊，未必使咁啊。即係佢經常係講大話啦，有啲濫交啦，或者係用唔同嘅途徑係攞到一啲金錢利益啦。佢嗰個行為同埋冇乜道德底線啊！即係試問你要嫁人哋屋企，點會第一件事攞咁多錢嘅？你唔係嘗試俾自己啲細路用，即係接納你，原來你照顧得佢個爸爸好好，等佢哋接納你，而係點解搞到會咁樣嘅咧？所以我覺得以一個咁低道德底線嘅人咧，我覺得佢係反社會人格障礙。佢係冇乜羞恥心咯，係啦講係即係咁樣。呢度人俾人抨擊咧，你通常會潛水一陣先再出噶嘛。佢唔係第二個帳號又即刻即係極地復活嘅，所以我係覺得好少有人係咁冇嗰種嘅廉恥心、羞愧心，可以係咁快唔沉澱自己嘅就咁快復活嘅，真係好少，除非佢真係連呢一個即係良知都冇乜咁樣咯。我所以覺得佢係一個反社會嘅嚇。但係佢又可以揾到一個咁死心塌地對佢嘅人喎。唔知點解。即係嗱，我就覺得咧，其實以佢一個咁即係嗰個性格都唔係話好溫順啦。係。咁應該都唔係話好有忍耐力嘅人嚟㗎啦。咁但係咧喺佢每講一句説話嘅時候咧，都會好似人哋賣藥咁，各位鄉親父老、叔伯兄弟，咁你知道有一個喺隔離嗰度督撐嗰個喺度，咁嗰個其實我覺得都好有心理研究嘅地方。係。因因為點解咧？你見到嗰個女人係對住個鏡頭同啲觀眾講嘢，但係呢一個人咧就係唔知對住邊個講嘢嘅，因為其實佢個女人係唔係同佢交流緊嘅，係。佢自己喺度講嘅。咁呢個係咩事咧？呢個我有啲覺得可能嗱，即係再咁諗啦，即係阿何生啦嚇。我會覺得係有啲斯德哥爾摩症候群嘅，唔好意思啊。係啊，呢個解釋下俾人聽，呢個係咩嚟㗎先？斯德哥爾摩症候群咧，就真係咧一個係加害者，咁一個受害者，但係咧佢咧就係反而就好同情呢個加害者，佢咧就揾咗好多原因去同理佢、同情佢，而係企咗佢嗰邊。對於人哋係想幫佢甩咗呢個咁樣嘅即係加害者啦，佢反而覺得你做咩事啊？佢就會反而同你反抗嘅。其實呢件事係1974年喺呢個瑞典有間銀行劫案嗰時候咧，係俾人綁架，跟住個綁架者反而好同情個劫匪喎。啲警察嚟捉佢咧，反而佢唔俾啲警察嚟搞個人，甚至後來佢就直頭之後咧係俾錢係俾律師嚟幫佢打官司咁樣㗎。好有錢嘅富商個女嚟嘅。係啦。佢咧就俾人綁架咗之後，佢就愛上咗個綁匪，然後咧就仲要跟埋個綁匪去打劫，結果俾人拉咗之後，佢仲係一路爭住個綁匪，就係呢個 Stockholm 呢個女仔啊嘛，靚女又有錢嘅富家女嘛。咁而家呢個富家女就係呢個何生啦。係。咁即係會咁樣嘅咩？但係佢哋嘅關係好短嘅喎，咁快就愛上綁匪。我諗有少少嗱，去到一個咁嘅年紀咧，我諗佢都好寂寞嘅。咁咧，佢當佢接納咗呢個人嘅時候咧，佢唯有
佢覺得自己冇錯嘅時候咧，就不停佢個認知上面一定要扭曲，以令到佢自己係而家呢個狀態咧，係我哋叫 justify 到嘅，即係佢可以你嘅行為同埋你嘅認知要大家要有個共鳴先得噶嘛。如果你個行為係咁樣，你已經娶咗呢個人，但係你認知咦係喎，真係佢唔對路喎，係你好辛苦嘅喎。咁你唯有冇辦法扭曲呢個認知啊？佢都係好嘅，我覺得呢個女人都值得信得過，係好女人嚟嘅。咁於是乎，佢既然都洗濕咗個頭，跟住佢一定係要扭曲自己嘅。會唔會似係嗰啲網上情緣？你明知嗰人係呃你嘅，但係你都想俾佢呃嘅？又唔係啲恐怖情人咯，都係咁樣嘅啫。即係例如佢踩你啊，成啊，但係耐唔耐俾啲小恩小惠你，餵你飲兩啖湯啊，咁即刻就，佢都唔係咁衰嘅啫，佢都有啲好嘢嘅咁樣，即係不停揾一啲嘢嚟到去話自己個選擇係冇錯嘅，我係啱嘅。咁同埋阿伯佢會唔會係因為有啲恒久冇用嘅功能嚇，性功能啊咁講，就係佢可以搞得佢掂嘅？都可以㗎，呢樣嘢係令到嗰個，因為有好多荷蒙㗎嘛，你做緊呢樣嘢嘅時候，令到個 bonding 係 close 啲㗎，同埋佢個即係我話覺得嗰個依附關係會強啲㗎，都會㗎，因為可能佢真係佢守寡㗎嘛，咁啊係咪叫守寡咧？咁啊即係咁耐係好寂寞嘅，其實係理解嘅，因為我自己診所都見到咧，有啲太太死咗。咁咧就即係個丈夫咧，突然間係好寂寞，好寂寞。其實了解嘅，佢係冇一份工嘅，因為照顧太太係佢份工。突然間我唔使再理佢啦。咁突然間冇個生活重心，係個人好寂寞。所以你係理解到點解佢要揾翻一個伴嘅嚇？呢個都係變成佢要即係希望 keep 到啦。咁同埋自己嘅決定係自己覺得一路係要扭曲嘅認知，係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正嘅女人嚇。咁呢個係一個小毛蟲嘅角色。而呢個咧就係一個大河馬嘅角色，咁就喺呢個咁樣嘅關係入邊，而呢個人咧，即係我有陣時會睇下嗰啲叫做巴面殺星啊，啲黑社會嗰啲片啊，你會發現有啲共通點嘅，就係咧，哇巴啦巴啦巴啦咁喺度鬧完之後，其實咧粉絲寶寶即刻就可以咁樣變嘅喎。咁即係通常咧，就我睇嗰啲叫黑社會片咧，就係話嗰個大佬咧，哇發完癲之後咧，就跟住然後又懶好咁樣，跟住就捅你一刀嗰啲咁樣咧。咁呢啲情緒咁大起伏，咁樣個拍即係兩個咁樣合拍埋一齊，會唔會出事？我就驚出事啊！你驚即係嗰個軟弱啲、年紀大啲嗰一方會有事？即係烏蠅啪咁樣咯。哦，都去到有一個位，我唔清楚。不過呢個咁嘅角色，佢一路肯出事，可能阿何生會抑壓到某個位，可能真係覺得咦都唔係好對路嗰時候，佢會唔會有一日佢會冇咗呢個咁病態嘅依附關係同埋嗰個認知嘅扭曲咧？呢樣唔知啊，即係我見好多人都好難甩嘅呢啲嘢。即係有爆發點咯，有爆發點咯，即係例如有啲位真係佢咪嗰次咪係咯，話有個男人要娶佢去美國啊嘛。哇！你都跟得好貼喎。係啊，咪因為成日都有人問我佢究竟發生咩事啊嘛，咁我逼住要睇，其實我冇乜時間，我逼住要幫佢煲。咁跟住佢就話：你嫁咗去嗰日就係我死嗰日，咁呢啲咪爆發位咯。我帶埋你去美國做管家咁樣，咁呢啲咪爆發位咯。咁啊變咗佢會佢會真係嗰日，如果真係咁樣做跟咗第二個咧，我諗佢真係佢都會可能有啲好爆嘅嘢出嚟，或者係佢傷害自己，或者真係恩愛成恨咁樣都會㗎。好唔健康呢啲咁嘅關係。梗係唔健康啦。咁好啦，講起健康啦，咁咧就我哋成日都講咧，講大話唔眨眼㗎嘛，係嘛？咁即係話通常你講大話會眨眼㗎嘛。係。咁咧就我咧就緊張嘛。係就咁係眨啊嘛。咁啊好啦，咁啊有一個人咧就話俾我聽，我大佬啊講親大話都眨眼㗎，咁啊叫我去睇一個片段咯喎。係。咁啊，我同你睇下先啊。好啊。點解呢個道教係咪？點解都咁樣講嘅話？點解道教嘅第一個跳出嚟同我講？咁啊睇完個片段之後咧，就覺得真係會斬得好犀利喎！講大話唔係一定唔眨眼喎，講大話眨眼喎。咁樣斬法斬到直情好似即係我都唔識講啦，係聖誕樹咁斬法。咁呢啲咩事咧？又嗱，其實咧我估咧呢一個可能就係佢自己一個，當佢講大話嘅時候都會有啲緊張啊。咁緊張嘅時候，因為嗰樣嘢佢要建構好啊，要唔穿崩啊。咁有啲緊張，每個人都有啲我哋叫signature嘅 symptom 或者啲微表情，可能呢個就係佢好signature嘅微表情咯。即係有啲人可能會眨啊，有啲人可能佢講大話就好中意掹下個頭啊，掃下個頭啊，
或者整下個頭髮啦。即係同你熟嗰啲人會知道你咩位。係啦，但係如果你唔識佢，你就好難講㗎。即係如果你阿媽係話，佢一整呢個梳頭嘅動作就講大話係啦，啦。玩頭髮、玩手指啊，咁啊，你覺得唔對路咯。同埋仲有啲人講大話，中意匿埋眼嘅喎，即係同你講嗰下，即係講第二匿埋眼，講埋嗰句先擘翻大眼嘅。佢要諗啊嘛，有啲人係啊，因為你講大話，我哋都睇到咧，就如果你照嗰個磁力共振啊，即係功能性嘅磁力共振，其實腦前額葉係好用功嘅，因為佢要一路組織同埋要係要plan 啊，即係要組織啊，要計劃啊，同埋要令嗰件事係有一個完整性，有一個邏輯性咧，個腦做得好多嘢嘅。咁嗰陣時佢係做得好辛苦嘅時候咧，個人係要不停去諗嘢嘅時候咧，就會即係唔係好自然咁出嗰時候咧，佢自然係個人即係會比較上係緊張啲，或者係佢要眯埋眼諗清楚嚇，即係要諗清楚佢要想講啲乜嘢。咁有啲人嘅習慣可能真係黑埋眼諗一諗咁樣。但係你其實好容易睇嘅，即係譬如咧，我哋有陣時都會同啲客人講咧，上法庭嘅時候，咁譬如問你你叫咩名啊？係，我叫 Maymel，好快答。你係男定女啊？女。幾多歲啊？30歲。咁你好快答嘅喎。好啦。誠意嚇，30歲誠意。好啦，咁但係咧，一到問佢啲關鍵嘅嘢，你有冇偷到個手錶啊？佢就好耐都唔答啦。咁所以咧，有陣時啲律師都會話俾人聽，即係啲客聽咧，你啲問題你要次次都係咁樣嘅步驟，咁樣嘅速度，就唔好俾人哋覺得咧，你有啲嘢答得好快，有啲嘢答得好慢。係。咁同埋咧，就有啲人咧，好似你頭先所講，就話講大話可以鍛鍊自己噶嘛。係咪？即係你明知道望唔望人？係啊。咁啊，明知道眨眼，就特登望多啲。就係可以訓練自己做一個職業嘅騙徒嘅喎，係嘛？係可以嘅嚇。當你知道人哋會睇呢啲嘅時候咧，你咪又定啲啊，你又唔好喐手喐腳啊，或者你係要控制一個身體動作啊，望實人啊咁樣咯嚇。係啦。即係嗱，所以咧香港咧就法律咧就規定咧唔可以咧做模擬法庭嘅。即係你唔可以幫個客咧就模擬晒成個審訊，然之後教晒點講嘢就唔得嘅。美國就有嘅。係。咁即係我哋頭先所講嘅教定你點樣講嘢 ，train up 你啊，即係所以咁好似嗱頭先嗰個明明話啲燒賣好難食，轉頭又話啲燒賣好好食。呢個係佢自己訓練佢自己嘅一個求生嘅技能嚟嘅。我覺得佢唔係啊，呢個係一個毫無廉恥心講大話，係完全覺得係真亦假，是假亦真。我覺得呢個人係冇分唔到噶啦。OK， 即係話你係一個人格障礙嚟嘅，即係你要叻到講大話，即係佢冇同理心，亦都冇一個即係反省嘅心，冇個悔疚嘅心。咁你真真假假都對佢嚟講都係最緊要自己有利益咯。喂，咁啊真係咁講喎咧。我哋頭先話訓練可以訓練到成為一個專業嘅騙徒，但係原來冇廉恥都得嘅。咁即係話人無恥便無敵。係啊，都係㗎，係啊。哇，犀利啊！即係你厚面皮咁，你又覺得冇所謂咁，其實你都真係做好多嘢都得㗎嚇。係啦，我記得咧嗰陣時，即係其實我哋上法庭好多時候啲法官都好叻嘅，即係有啲人嗱咁樣講，法官咧其實有陣時講大話嘅人都叻。你有冇見到啲人佢真係全部係講真話嘅，但係咧佢行出嚟嗰個樣就俾人哋覺得佢完全係講大話嘅。係㗎，會㗎。你見過嗬？見過。佢即係佢未必係因為佢講大話而驚，佢面對咁多人咧，同埋有時好得意㗎，因為啲官有時我自己初去見官嗰陣時候咧，其實我好驚㗎。我30零歲嗰陣時去見官。其實咧係唔可以講太多嘢，同埋你係唔鎮定嘅。你唔鎮定，佢會覺得你好似好冇料到啊，或者成日咁樣。但係原來咧，後來訓練咗之後就覺得佢問你乜你就好簡單答係或者唔係就得㗎啦。但嗰時唔知啊，咁啊變咗好似個人好似口窒窒啊，又講多咗嘢啊，有時候唔係好自在啊。咁其實係只係我唔熟悉呢個場合，唔知要點做，有少少焦慮同埋有啲嘅緊張無措咁樣嘅啫。咁係咪因為咁樣測謊機？如果你係去測呢啲咁嘅人嘅話，你次次都 fail 嘅喎。測謊機 fail 就未必嘅，因為佢測謊機唔係睇咁少嘢嘅，佢都要睇埋你心跳啊、流汗啊，同埋睇埋你個呼吸個速度啊咁樣。咁當你好緊張嘅時候，就可能就係緊張在可能係肌肉緊啲啊，或者你心跳啊，有好多可能睇唔到嘅，佢都測好多樣嘢嘅。咁但係都係可以訓練嘅喎。係啊，係咪你嗰啲間諜嗰啲，你咪可以點整？所以話訓練由80幾嘅準確度去到30㗎嘛，跌嘅會係啊嚇。即係點樣跌啊？講先。即係如果你冇訓練，你就咁去咧，你咁樣講大話咧，測謊機或者我哋睇個磁力即係嗰個functional MRI 咧係85%，經過受訓係30幾個% 嘅啫。哇！即係仲低過一半。
唔怪得有 KK 園啦，真係有編導訓練營嘅喎。係啊係啊，哇，真係犀利啊！咁啊，最近有部電影啦，嗯咁就係好似叫爸爸嗰部電影，咁入邊咧就有一個細蚊仔啦，好不幸就殺咗佢個媽媽同埋個妹啦咁樣。咁佢呢個咧就應該係個急性精神病嚟嘅，acute 嘅情況嘅。 psychosis 啊嚇，咁咧就佢本來係一個好正常嘅人嚟嘅，就係總之突然間佢就發生咗咁樣嘅情況啦。係咁點解會有啲突然之間發嘅精神病嘅咧？啊，呢個得意嘅，其實咧突然間發精神病，我哋都見唔少㗎。咁佢可能2-3日就冇嘢嘅。哦。咁但係佢有嗰陣時候咧，突然間佢成個世界覺得啲嘢啊轉得好快啊，聽到好多聲啊，或者係活喺一個平行時空嗰度咁樣嘅。咁呢啲咧就好多原因嘅。我發現嗰啲咧就其實好容易醫嘅，嚟得快走得快。咁同埋有啲發現都係去到最後咧係躁鬱症嚟嘅，即係一啲我哋叫做係躁鬱症一型啊或者定點啊咁樣。咁甚至有啲係佢發咗一次之後，我都收好多報告啊。咁咧報告咧就係因為嗰時離開醫院咧，佢就最中意揾一個最後鬥嗰個醫生去寫翻嗰個人嘅報告。原來20年前入過青山就係急性精神病，佢一路冇睇㗎啦，一好翻啊，正常係一個。咁但係20年後突然之間就自殺嘅。咁我諗佢係 depression 咯。喂，急性精神病點樣嘅咧？即係突然間就會攞起把刀去斬人嘅咩？會咁嘅咩？突然間我諗佢覺得嗰個唔係人嚟嘅，可能係一啲monster， 可能一啲怪物啊，或者命定佢所有個思想或者個聽覺啊個 perception 即係嗰個佢個感應咧，全部都係唔正常，所以佢會覺得係替天行道啊，或者係呢啲好驚，我要自衛，我要咁樣啊。咁但係如果佢係精神病，佢冇刑責嘅喎，咁你個個都話我突發精神病㗎啦，咁咪好大件事喎。咁你要旁觀證人睇下嗰時佢個表情咯，佢做嘅嘢咯，前後咯，係啦。同埋有冇個行兇動機喺處咯？行兇動機係無厘頭嘅咯，個行兇動機，因為基本上咧，佢嘅單案咧就係佢睇咗一連串嘅書，即係某一個台灣作家寫嘅書。咁咧就睇完咗之後咧，佢就認定咗人太多啦，世界上咁啊要去剷除啲唔需要喺度嘅人嘅。咁於是咧就嗰晚咧就發生咗啲事，咁就即係準備去剷除嗰啲喺街上面嘅流浪嘅人啦。咁啊唔成功啊，最後就返咗屋企之後咧就發生咗咁樣嘅事，殺咗自己嘅媽媽同埋殺咗自己嘅妹。咁就係一個咁樣突然之間發生嘅嘢嚟。咁個報告就話係一個突發精神病。咁當然啦，亦都最後係好返啦。咁好亦都冇放返出嚟啦。咁但係呢個係絕對係真嘅個案啦，即係絕對係真係突發㗎啦。咁但係如果扮突發又點睇啊？扮唔到㗎，因為真係好亂㗎。即係嗰種亂法咧，唔係你普通人係即係喺度發羊吊咁嘅樣啊，或者點啊，係扮唔到㗎。咁你嗰時話做戲都要你發羊吊啊嘛，咁係佢做唔到嘅。其實嗰啲係你見到佢係諗緊嘢啊，平行時空啊，佢所有講嘅嘢同埋佢表情，我哋知道佢唔係講緊大話嗰啲。我覺得其實係好緊要啊。我覺得有啲危險。點解咧？嗱，你職業騙徒都可以咁訓練出嚟啦。如果你俾一個時間去訓練，尤其是有你幫忙，咁去訓練到自己整一個突發精神病嘅認知。但係有啲嘢係做唔到嘅，例如佢 thought disorder， 即係佢個formal thought disorder。佢講嘢嗰度，佢有啲嘅即係奇怪嘅組合，嗰啲好難訓練嘅。如果你要去扮，你得唔得？你扮咁計，我扮啊都未必扮到嘅。即係你 formal thought disorder， 我咪去英國考試試過咯。我初以為我啲英文差，原來佢係 formal thought disorder。即係點啊？我成串嘢，佢講咗出嚟，隻字都係字，但係砌埋唔知佢噏乜嘅。我哋叫 word salad， 即係好似用個字整個沙律俾你，但係你唔知佢做乜嘅。咁咧，所以我聽完一大輪，死我都唔知佢做乜。咁啊，嗰個人就考我喎。咁於是乎我又唔知佢做乜喎。咁啊死啦，係咪我英文差，聽唔到人英文咧？咁後來我諗下唔對路喎，呢個可能係精神分裂嘅一個症狀。嚇！你考試考精神分裂？我咪就話 formal thought disorder， 咁佢都冇出聲，佢覺得我叻咯。即係我分到呢樣嘢，我唔質疑係我英文差咯。我覺得佢嗰啲嘢係其實係冇乜邏輯，同埋連個 grammar 都係亂龍嘅，全部係咁啊冇意思嘅。咁啊，於是乎嗰個真係 formal thought disorder， 係好難嘅呢樣嘢，即係你覺得好失途嘅呢樣嘢嚇。你覺得辦唔到嘅？難咯嚇，同埋呢個比較最難嘅嘢嚟嘅。例如有啲其實特別係一啲病好耐嗰啲咧，我哋會話佢有啲嘅佢個 affect， 即係佢個表情咧有啲係冇乜起伏嘅，好呆滯啊，覺得可能會辦到。咁你嗰種咧係難嘅。咁另外就佢同嗰個件事係
完全我講緊一個悲哀嘅嘢，佢喺度笑嗰啲咧，都係難少少嘅。即係人會通常你個表情係跟住你講嘅嘢噶嘛，咁但係佢就係係背道而為嘅，咁嗰啲都難難地嘅。即係同埋即係有啲個案啦，就係話咧，佢哋喺啲公眾地方斬死咗啲完全同自己冇關係嘅人啦。咁但係到後來俾人哋卜咗一下之後咧，佢又會醒翻，會喊，會知道自己做錯嘢。咁呢啲係咪都係嗰啲突發性嘅嘢嚟嘅咧？有機會嚇。即係總之突然間佢就係亂咗啦，佢就係準備要去殺人啦，就係咁啦。突然間可能佢神志好混亂，或者甚至佢解離症狀。其實你咁講起，我可以講一單案啦。呢單案咧係一單解離嘅犯去做嘅。咁呢個人咧係我係好心噏嘅，因為佢第一次同我講咧，佢第一個人係肯去講佢自己個即係童年個嗰個虐待嗰啲陰影咧，係同我講嘅。其實佢好細個時候咧係喺內地俾爸爸虐待得好緊要，係性虐待。咁性虐待完之後咧，就係唔俾佢翻學，咁啊就不停係數佢話呢個人好曳啊，逃學乜乜乜，其實就唔俾佢翻學，留喺佢屋企俾佢性虐待。咁甚至佢後來有咗 BB 都佢阿爸同佢墮胎，佢阿爸係軍醫嚟嘅。咁啊好多年佢試過走㗎，咁走到去一個農村嘅人家度咧，收留咗佢住2-3日。咁咧就後來都話唔得嘅，我哋唔可以長期擺你喺度，你都要翻去咁樣。咁最後咧呢個女人就第一次同我講。我細個係俾個爸爸係性虐待，不過我最嬲都唔係爸爸，我嬲阿媽，因為咧我阿爸竟然同我講係阿爸你咁又驚咩啫咁樣，佢阿媽竟然係咁同佢講，咁於是乎呢個女士就好嬲佢媽媽冇保護佢。好啦，咁啊出到嚟香港啦，第一段婚姻係失敗嘅，咁離咗婚，咁咧最睇我嘅時候咧就喺內地識咗第二個男人，咁識咗呢個男人咧原來佢有老婆，咁啊但係同佢生咗個女，咁個女咧睇我嗰時係7個月大。好活潑嘅，咁啊搞呢搞路搞呢個好正常啦 ，BB 咁搞嚟搞去咁樣。咁咧做女，我話俾我抱下啦，咁個女又唔肯，因為開始有啲陌生人嗰種焦慮啊。咁咧就佢就同我個關係好好嘅，咁我就當其時我都拍咗好多片，就當佢同個女嘅互動。咁但係因為佢實在太驚性虐待呢樣嘢啦，佢又湊唔嚟個女喎，因為有啲時候咧佢攞車咧。佢自己唔知嗰度係邊個地方，佢好似突然間唔認得嗰個地方，唔知自己係邊嘅。咁我都有啲驚㗎嘛，你湊住個女咁細，佢又搞唔掂。咁話不如你擺喺一啲嘅寄養家庭啦咁樣。咁但係問題咧，佢就好驚，佢驚寄養家庭嗰個人會即係性侵犯個女，佢死都唔肯。咁話我要擺喺嗰個兒童院，即係最近俾人哋告話啲職員虐待，咁啊死都要擺喺嗰度，擺到超齡都要擺喺嗰度。咁其實嗰度係冇人理個女嘅，咁到個女擺咗嗰度之後咧，翻嚟再揾我嗰時候咧，9個月大，佢俾我抱啊，哇純如羔羊啊！咁同埋咧就唔望我，一路係用個飲住個奶，一路啜住個奶樽，又唔望我，又係咁任人魚肉咁俾我抱。咁於是嘅姐姐就喺出邊話啦：哎呀，你睇下佢幾乖咁啊！我話其實好慘啊，佢唔係乖啊，我覺得佢係細路仔嘅抑鬱啊，呢啲係一個嬰兒嘅抑鬱嘅表現啊！佢都再係唔會睇周圍啲嘢啦，對周圍啲嘢佢都冇好奇，佢淨係自己保護自己，收埋就係啜住個奶嘴，乜嘢都唔望，眼神都冇，咁樣就係人民抱都得咁樣。咁啊，所以好慘。咁到呢個女人咧，我一路都有同佢即係傾啦。咁個女有黐我嘅，咁我就俾親啲嘢佢咧。後來佢識講嘢嘅時候咧，就話：媽媽，你睇下苗醫生送俾我咁樣。咁但係無奈我要走啦。因為嗰時我係2011年咧。係離開呢個醫管局，我唔喺嗰間醫院做。咁其實佢揾到個單位係對面海，咁嗰時我喺觀塘嘅。咁話你都要跟翻個區，如果我唔係咧，我喺度，佢哋唔睇你嘅咁樣。你都遲早你都要翻個區咁樣。咁於是乎無奈啦，我就俾佢翻咗第2區。我一走咗之後咧，第1個月鬆啲之後咧就出事啦。因為嗰個男人翻嚟揾佢，佢知道有個公屋單位。咁啊跟住翻嚟揾佢之後咧。佢嗰個男人咧就要同佢 sex 啊，咁有 sex 喺個女面前有 sex，咁咧似乎就有 sex 完之後咧，我諗佢好多嗰啲我哋叫回閃嗰啲嘢翻嚟嘅，成個人係解離嘅狀態嚟嘅。佢揾一個唔知咩鬼嘢咧，錘仔定咩鬼咧，係咁成個敲落去，斷晒片啊！成件事敲落去，敲落個男人嗰度個頭嗰度。咁結果個男人倒地啦，咁啊即刻就揾啲嘢冚住個男人啦，就走啦。佢又叻喎，自己去自首喎，就同翻警局話：我屋企唔知啊，我屋企咩個人，咁我就自首啦咁樣嚇。
咁我覺得個 B B 咧，個 B B 咪陪佢一齊抱住走咯嚇，咁咧就係嗰個男人就後來死咗咯，翻上去睇嚇。咁但係咧呢件事，我覺得佢係解離狀態。我諗佢嗰時候嗰啲俾人性侵嘅回閃翻嚟嘅，如果男人係厚顏無恥到喺個女面前要 sex 啊，但係當佢要求個男人幫佢嗰時候咧，俾佢老婆揾個掃把掃佢啊，所以你話佢幾慘啊真係。即係個男人喺大陸係有老婆嘅，同埋生咗個女又嚟揾佢咁樣。嚇，咁佢生咗個女之後咧，佢揾個男人啦。我生咗個女，你話應承乜乜乜，個女人話你都傻啊，你黐線咁樣，佢掃把掃佢走。咁啊嚟到揾我，咁我幫佢揾咗呢個叫恩恤寫字，咁啊幫佢個女啦，就同佢做翻啲play 啊 attachment， 即係依附關係嘅嘢啦。黐我嘅嗰陣時，我覺得佢有一個人黐住咧，佢會有啲安全感。咁但後生醫生唔識睇解離噶嘛，以為佢唔喊就係唔抑鬱噶啦，冇話要死就安全噶啦，就係咁嘅啫嘛。咁個女而家點啊？我真係覺得會有問題，但我唔知啊。你知唔知我試過好多次想打聽大欖，我可唔可以探佢又唔得啦。咁我試知道佢邊頭住，我試去揾翻嗰個醫院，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我仲記得佢咩名？佢而家最近點啊？私隱就唔講得俾你聽啊。其實我都係一個關心嘅啫。咁個女人係咪坐監咧？坐6年喺女士監獄。咁佢坐監嘅時候，細佬哥就應該係社署會好慘，一定好多問題。嗯，咁嗰陣時有冇揾你寫報告啊？冇揾我寫，因為佢已經過咗去個幾月啦嘛。即係揾第二個醫生寫，係啊但係6年都唔係好長。唔係好長，我諗係有恩恤佢自首，同埋咧，我係覺得佢試過唔係第一次解離嘅。佢嗰次係佢落咗嚟巴士唔識翻屋企嗰次咧，我揾咗佢入醫院2日，俾個醫生放我出嚟。佢冇事啊，醫生。我話你唔識睇啊，其實好大問題。呢個叫解離啊？解離點樣寫啊？ dissociation 解離，即係 dissociation 解係邊個解？解釋個解。解開嘅解，解開個解。即係人咧，好似個人咧，好似唔係自己嘅，好似我嘅意識同埋我嘅身體好似斷裂咗兩邊咁樣嘅。即係咪好似有陣時自己起咗身之後，突然間都唔知自己喺邊度？係啦，我做咗啲嘢斷片嘅，做嗰時嗰個係咪我都覺得嗰個唔係我，但係嗰時我直頭係一個即係就係咁樣一個狀態底下，我係卜死呢個人，而係卜咗之後我都唔知佢點啦。總之我走咗咯嚇。總之呢種解離嘅狀態就係急性精神病，或者係你頭先所講嘅。唔係解離狀態，唔係嘅解離狀態係我哋講好多時候係啲受創傷，突然間斷片，自己唔知自己去咗邊。急性精神病嗰啲淨錯亂啊，精神錯亂唔係解離啊。呢啲解離多數係創傷，或者係叫做首先叫做解離人格障礙或者多重人格嗰啲人。呢啲解離就係咁。我真係唔知幾時嚟喎呢樣嘢。呢啲係唔知幾時嚟嘅。咁如果佢繼續照顧個女，咁會唔會傷害個女？呢啲都真係好長遠考慮。佢係驚㗎，佢個女又唔會傷害，因為佢個 trigger 係始終係男人啊。個女佢冇傷害，但係唔識照顧，佢有啲疏忽啊真。咁所以佢擺喺嗰度，但係連個決定都錯，因為佢就係受咗佢嗰個創傷影響，佢唔擺喺嗰啲即係寄養家庭，因為寄養家庭始終係一個家庭嚟㗎嘛。咁你唔會一定係好過呢一個院舍嘅，因為你冇1對1嗰個關係，而1對1關係對個小朋友成長係好重要嘅，佢就缺乏咗呢樣嘢。唉，都好多可憐人。好多可憐，佢呢個人我諗起想喊，好想探，好想還佢。一個女好黐我，而且我就話你睇下我有呢個苗醫生送俾我嘅，你諗下佢咁樣嘅關係，我諗如果即係坦白講，佢多啲呢啲人圍住咧，我諗佢會好好多。佢而家都出咗嚟啦，係咪？佢出嚟。但問題咧，我覺得係有一樣幾慘咧，就係我哋而家係每個人都係國家自掃門前雪，唔係我哋嗰個年代咁。我冇飯食過去對面食啊，我媽唔得閒啊，佢陪個細佬睇醫生啊，掟咗我過去對面咁。即係我哋係守望相助，而家係大家都係好保護自己。國家自掃門前雪，我覺得呢樣嘢係冇咗個鄰舍嗰個關係係幾慘㗎嚇。不過如果佢哋睇到嘅節目嘅時候，你又願意去幫佢嘅，一定可以揾到你啦。我唔知㗎，我係想揾翻佢就同佢傾下。等佢嚟揾你啦，佢會嚟揾你嘅。佢如果睇到之後但係我冇講係邊個嚇，已經過咗太多年啦，講緊1年啦，1年都10嘅事嚟㗎。所以我先夠膽講，因為報紙都有寫，但係我係覺得成件事我係個感覺係好傷心，好傷心，而係我覺得嗰個罪犯唔係個女人，個罪犯係佢老豆同埋佢阿媽。明白嘅。
係啦，咁啊聽咗咁多之後咧，大家都有少少重啊，咁但係我哋都知道希望在人間。咁如果小朋友而家都大個啦，係咪嗰位女士聽到啦？咁阿苗醫生冇忘記到你哋咯，咁隨時可以歡迎去揾你嘅。係啊係啊係啊，係嘛？咁啊呢個都係一件好事。而家好少我啊，係咯，好少人就係咁會掛住以前。係啊，我真係諗起佢㗎嚇。咁啊好啦，咁啊好多謝你啦。今日我都知道咗好多嘢，聽咗好多好寶貴嘅知識。係。咁我就都好希望咧，就以後多啲同你聯絡。係，好啊，即係多謝晒你。有機會啊，機會嚇。多謝晒你苗醫生。記得啦，訂閱啦、share 啦，同埋咧 like 啦。